Station 嘅觀眾，我哋係 The Flame， 我係 The Flame 嘅主音阿 Kit。係 The Flame 嘅思齊。嚟到 Mirror Place 呢度表演有咩感覺？其實我覺得有少少 déjà vu 嘅，因為我嚟過 Mirror Place 度唱歌，咁但係就唔係頭先我哋 Mirror Steps 嗰個位啦，我就喺下面 B1 嗰個大空地嗰度唱。咁所以今次嚟到反為喺室外咧，因為 Mirror Steps 係喺戶外噶嘛，嗰個感覺我又覺得舒服好多，即係大家可以行過又停低，又可以坐低喺樓梯度聽歌咁樣，所以係好 enjoy 嘅。係啊，同埋今次呢個表演有啲似我哋平時嘅街頭表演啊，喺條街度，同埋啲觀眾都好近距離，唔同平時嘅一般表演，所以今次覺得特別開心。你覺得即係我哋啲觀眾喺戶外嘅時候，佢哋係會氣氛會好啲，我哋會能夠放鬆啲、熱情啲，因為似我哋平時 busking 嘅時候。係。咁今次咧，你覺得佢哋今次嘅熱誠度係有幾高分啊？今次咧，我覺得因為唔係 weekend，大家都係放咗工嚟，所以你見到佢啲眼仔咪咪嘅頭先，即係攰攰地，但係唔緊要，佢哋都俾盡咗力㗎啦，我見到，即係佢哋都舉起晒手啊，一齊唱歌啊咁樣 OK 嘅，所以收貨。一定係中意 outdoor 嘅表演咯，我哋係啊，因為我哋覺得outdoor 係有種魔力，令到大家都超啲嘅。係啊，室內咧大家都會有啲局促啊，咁樣，但係戶外嘅時候大家都會輕鬆啲咯，我覺得。室外會怕醜啲咯，室內會怕醜啲啊嘛。室內係。室內怕醜啲啊嘛，室外冇咁怕醜啊，室外超啲。2026年我哋會出新歌，應該係一個1年計嘅project 嚟㗎啦，即係一個故事咁樣逐手接住落去啦，咁樣去到年尾啦，咁然後今年仲會搞 show 啦，搞 show 係。係啊，希望係5月嘅時候啦，係啦，咁啊3月底就出歌啦，咁樣即係唔係3月底，3月中就出歌，係啦，希望，所以我哋好努力緊而家，係啦。